各位分享雅各書。雅各書係耶穌基督嘅兄弟，亦都當時耶路撒冷教會嘅領袖，去苦口婆心去勸勉分散喺各地12支派嗰啲猶太嘅基督徒，去提醒佢哋。今日經文好好嘅，第4章第7節，佢咁樣講嘅：故此你們要順服神，務要抵擋魔鬼，魔鬼就必離開你們逃跑了。嗱，原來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，當我哋信咗主嘅時候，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流落嚟嘅寶血赦免我哋一生嘅罪嘅時候，唔係代表我哋唔會再面對試探，唔係代表我哋唔會再面對引誘。嗱，原來我哋仍然當我哋未復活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個肉身嘅，我哋身體未改變嘅，呢個肉身仍有機會陷喺罪嘅當中。但係按照雅各提醒我哋，佢話我哋要順服神。原來我哋好多時犯罪，好多時候陷喺罪嘅裏邊，最大原因因為我哋唔願意放棄自己嘅利益，有時係面子，有時係自己嘅私欲，有時係自己最終嘅享樂。所以佢提醒我哋，好首要就要順服神。當耶穌基督升天嘅時候，聖靈就進入我哋生命裏邊，佢係不斷去提醒我哋唔好行喺魔鬼道路當中。而魔鬼一個好大好大嘅作用，佢經常好想拉我哋去遠離呢位上帝。弟兄姊妹，魔鬼就好似個咆哮嘅獅子，佢喺四圍佢想吞吃我哋。但係按照雅各書提醒我哋，當我哋願意真心順服上帝嘅時候，我哋順服聖靈嘅引誘嘅時候，我哋願意聽聖靈嘅聲音嘅時候，魔鬼就好自然咁樣去逃跑啦。我就想起喺舊約裏邊一位我好敬佩嘅人物約瑟，當佢面對主母嘅誘惑嘅時候，你諗下嗰個誘惑係好巨大嘅，一個色情上嘅誘惑，一個可以上位嘅誘惑。佢嗰句説話：我豈能犯此大罪得罪神？嗱，當佢咁樣做嘅時候，就好似雅各所講，佢願意去順服神，魔鬼就逃跑了。我哋好感謝神，雖然我哋喺短暫嘅人生裏邊睇見佢因為去順服神嘅時候，去下監去受苦，但係之後佢係一個卑微嘅地位，但最後升高，上帝好睇起佢，好重用佢，所以好感謝神嘅恩典。我哋一定要學習約瑟呢種抗拒罪惡、順服上帝嘅行為。